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loria，今日嚟到 North Kensington Gate 咧，就同大家睇一個兩房兩廁嘅示範單位，跟我嚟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好市正嘅客廳啦。咁另外嗰個飯廳咧，都會見到發展商咧都好識運用一啲嘅空間，佢就用咗牆去同埋加咗張凳咧，變相咧就可以擺少咗兩張凳，嗰個空間感咧都會大咗啲嘅。咁另外就係嗰個廚房咧，都見到其實個廚房我自己幾中意嘅，就係側邊都會有個窗，咁所以咧嗰個採光度咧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另外就係佢個爐頭都係用佢哋個電器啦，都係用 SMAC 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睡房。咁睡房同客廳咧就會分翻開兩邊啦。呢個咧就有個好大嘅 storage 嘅。咁啊洗衣機都擺喺裏邊啦。咁另外就係個主人房啦。個主人房個 size 咧，我自己都覺得係都幾夠用嘅，因為如果你話呢邊唔需要用張書台嘅話咧，可以擺多一個嘅衣櫃。好，咁就係另外個主人廁所啦。發展商都好細心啊，因為咧都需要，其實我哋好尤其是女士咧，好需要一啲嘅空間去擺我哋啲嘢啦，咁所以都會做咗一啲嘅鏡櫃啦，同埋一啲嘅shelf 啦，俾我哋可以去擺嘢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，咁而家就做咗一個 study room 啦，咁但係都足夠擺一張嘅雙人床。而且因為佢嗰個嘅窗咧，由 ceiling 到 floor 啦，咁所以嗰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。好，呢個就係嗰個客廁啦，亦都有一個嘅浴缸，同樣啦，呢邊咧都有一啲嘅鏡櫃啦，呢度仲多咗一個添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出去露台睇下先。呢個露台真係好開啊！喺左邊咧就會見到 The Shard 啦，同埋 London Eye， 而喺下邊咧其實都有一條運河嘅。咁喺呢一邊咧就可以通到去呢個 Park Royal， 而另外一邊咧就去到 Notting Hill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喺呢個樓盤不遠處咧都有一個嘅大站啦，就係 Hythe Road Railway Station 嘅。咁所以佢個交通咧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To buy or not to buy non-local off-plan properties, assess the risks before you buy. 境外樓花買唔買，計過風險先好買。